Hello，大家好，我係 Maverick，人稱港仔，因為想當年喺呢個 group 入邊就唯得我一個香港人。我呢，今日就會想同大家講下我呢個主題。咁我係邊個呢？咁介紹咗啦，我自己叫 Maverick 啦。咁點解我會依家係一個全職嘅 day trader 呢？咁其實係機緣巧合嚟嘅，所有嘢都係機緣巧合嚟嘅。我好有幸咁冇經歷過呢個 FTX 同埋呢個 JPEX 啦，但係我屋企人就好不幸咁樣係俾嗰啲加密騙案去呃過錢嘅，咁嚿數都唔細，所以我係好憎加密貨幣。我係一個比較曳嘅小朋友啦，即係相比起其他童年嘅人，我就個個喺度諗點樣讀書，我就喺度諗點樣發達嘅啫。所以我炒股票。咁跟住咁啱屋企人俾人咁樣搞完之後咧，我係好憎呢樣嘢。咁但係咧，憎一樣嘢越憎佢咧，你就越想去理解點解我屋企人可以咁蠢俾人呃到嘅。咁我就投身咗呢個世界去理解一下成個呢個加密貨幣到底係做緊啲乜嘢，由到現貨到小幣到嗰啲咩生態圈，咩 meme coin， 我入嚟嘅時候嗰陣時係最興講 meme coin， 成個你當一個 cycle， 經歷過幾個 cycle 啦，好多謝有好多唔同嘅機會俾我去睇到好多唔同嘅嘢，到最後亦都係機緣巧合之下俾我喺 YouTube 度隨機，可能就係咁啱，我開始想學打合約嘅時候，我想去了解呢樣嘢嘅時候，就咁啱撞到入去嗰啲。你當可以話係報單群啊、成啊咁樣嘅嘢，入到去我亦都經歷完，即係我唔知啊，真係我係特別叻嘅呢個，我唔否認。我係真係由當初連一支綠色同紅色嘅呢支 K 係啲乜嘢我都唔識，到依家可以交易，講緊用咗3個月、4個月嘅時間，每日睇可能10幾個鐘，淨係望住呢啲嘢，最後去理解到即係揾到啲 pattern 啊，你當 pattern 又好，跟住用埋你嘅 strategy 去實行你所有嘢 ，which is 我個係可以有一個穩定嘅 profit。到嗰陣時喺我第一竇嗰度開始教人，但係我教到一半就發現嗰個 group 嗰堆人啊，除咗應該咁講，我作為一個老師，我覺得有時候即係老師都係人，有時候都會有失誤。我係好想精益求精，即係有錯你就要去揾點解你要有錯。但我當初去到就係，其實佢就係某種程度上就叫我不停咁樣去拉人啦，不停即係叫我去揾其他嘅人入嚟就得㗎啦，你張單輸都冇所謂。到後面有經歷過好多啦，例如佢哋自己即係圍咗同一個 group 嘅人，大家喺度互搶啦，你鬥我，我鬥你啦。咁最後咧我就離開咗嗰邊。新呢邊咧就本身其實都係喺嗰個 group 度嘅，咁我哋本身嗰陣時就你當係自己圍內純粹開個 group，就係我哋自己對呢樣嘢好有興趣，即係會日日去研究呢樣嘢嘅一個 group 啦。而呢個 group 最後就係大概半年前到啦，咁就 POC 突然間就好盛行，咁就我哋本身一路都有研究，咁當然有新嘅嘢都係研究下，睇下呢嚿嘢點樣用啦。咁要多謝我哋嘅院長，同埋多謝我哋裏面有個人叫草莓高啦，我好唔慣叫佢用廣東話講。咁就真真正正咁去睇到 POC 佢嘅 potential 應該可以點樣用，對於你每一日日內交易點樣可以捉到一啲平時你唔會捉到嘅位置，你點樣可以喺最極限嘅位置可以入到場，入到個好靚嘅位，然之後去攞一大段嘅 profit。我哋唔希望淨係為咗去攞你嘅手續費而去教你。本質上，其實每一個群組都係你去邊一個報單群又好，你用得佢嗰個 invitation code，無非佢都係要收你嘅手續費。我都唔怕同你哋講，我都係。但係我更加想嘅係，我收得你呢個手續費，我更加想係你哋我希望你哋係自己真真正正去明白呢一嚿嘢點樣用，從而去令到你真真正正明白到
每一日呢個盤面喺度發生緊啲咩事，你可以穩定咁去喺呢個市場上賺到錢。你唔止係已經贏咗，你已經贏咗好多嘅人。無論你係真係想做全職又好，兼職當贏啲食飯錢、去旅行錢都好，我哋淨係希望你入到嚟，真真正正認真咁樣去學，唔好偷懶，真係去得閒睇下盤面，咁就夠㗎啦。我哋唔會要求你要打幾多交易量，我更加想係你哋會自己自動自覺咁樣去，即係或者咁講，有一個信心，你先至好開大。就算你嘅本金多與少，多嘅就唔好上頭，覺得我承受得到就開幾大；少嘅由少積到多，冇人會怪你，冇人會話你，冇人會笑你。只要你真係想俾心機學，我哋都會教你嘅。我哋呢個群組，呢個 DC 群喺下面 bio， 陣間我會放條 link 出嚟。我會希望你入到去，你先去了解下我哋呢個群喺度做緊啲咩。反正我哋入到去都係吹水，可以吹水，有緣嘅識到嘅當交個朋友，冇緣嘅覺得唔啱嘅冇所謂，隨便走。我哋係唔會為咗你或者點樣去挽留你，或者你叫你一定要入翻嚟，因為我哋唔係真係要為咗賺你呢個手續費。我哋更加希望嘅係，我想你真真正正咁樣去學識點樣去打單。我哋呢個群唔係報單群，我哋呢個群你當係俾一個 platform 你去真真正正可以識下朋友，大家一齊討論下點樣打單。因為打單本身係一個好孤獨嘅一個 activities 嚟嘅，咁就希望俾一個平台你哋。大家識下朋友，有講廣東話嘅人，有台灣人，亦都有大陸人。但係我哋都會有一個目標，就係希望好好學好點樣交易，就係咁簡單。感性嘅嘢就唔講咁多啦，link 都講埋啦，邀請都邀請埋你啦。我基本上咧就由乜都冇到第一次做老師，到嗰邊我直接自己走埋，到我而家再做多一次老師，我真真正正咁感受到。呢度講真，其實呢個加密貨幣嘅呢個世界有幾多個人係 scam， 大家都心知肚明㗎啦。但係我好希望你哋會俾一次機會我亦都好想，因為我經歷過嘅嘢，我更加想你哋去俾你哋去感受到，我係真係想教識你哋，而唔係去淨係為咗賺你嘅手續費。當然啦，我打單你唔係開得好大，其實手續費對我嚟講都冇乜所謂啦。反正我而家打單夠生活，我可以唔返工，我都可以完全 fulfill 得到我嘅日常生活嘅。如果你有興趣，就 DC DM 我，同我講你有興趣，或者先入下面嗰條 link， 每日1至5 9點半，基本上尾盤開盤，我哋就會一堆人喺 DC 度一齊睇盤去。用我哋一日 share 住去講一個盤點樣睇啦，復盤啦，一班人圍威喂打單啦，圍威喂意思唔係即係嗰啲就係叫你你入嚟啦，你入嚟嗰一種，係真係大家喺度討論點樣去好好打單，點解你呢個位置入到場，去真真正正咁去進步，去學識點樣去打單。希望你哋俾個機會我亦都好希望我可以令到你哋對呢樣嘢改觀，或者真係幫到你哋喺呢個打合約嘅路上。咁就希望有緣喺 group 度見到你，希望我哋可以成為到一個交易嘅夥伴，希望我哋交易嘅路上唔會孤單，一齊行，係咁多啦。